特斯拉股東通過馬斯克天價薪酬方案，令馬斯克有望成為全球首位身家超過1萬億美元嘅富豪。但係佢需要喺10年內達成多個目標，包括令特斯拉市值達到8.5萬億美元。泡泡瑪特直播炒車推銷掛鏈盲盒嘅時候，有員工質疑79蚊賣得貴，但係仍然有人買單。網民批評泡泡瑪特將消費者當成韭菜。泡泡瑪特表示正係緊急調查。小鵬女機械人 Iron 喺一場活動上以 catwalk 出場，動作自然流暢。有人質疑由真人扮演。小鵬其後現場剪走機器人外殼，展示內部結構，同時辟謠。